資深 dancer 喺度。係喎，靚仔都幾喂，可唔可以兩個調轉位嘅？點解咧？唔多。激你喎，調轉咯。Mimi 啊，我都中意 Mimi，唔係我都中意哥倫，但係咧哥倫中意你多啲啊。係嘛？係嘛？勁激你。呢一排咧其實非常之啱咧，女仔同男仔嘛，同我哋今日咧嘅主題咧都會有關係嘅。咁不過咧，首先咧喺開始呢個香蕉專上學院之前咧，就首先訪問下兩位 dancer 先啦。好啊。其實咧，兩位 dancer 咧亦都係我哋咧呢個招式 Junior 入邊嘅其中一個故事嘅主角嚟㗎喎。係咩？ Yes。竟然係。係啊。點解唔做啲介紹式嘅？你有睇我哋本書嗎？有啊，教我係真人嚟，介紹我先啊。有心怕字係咪先嚟？嗱，呢定蝦 Mimi 靚女啦。我做 dancer 做幾耐啊？今年第4年。第4年啊，咁你大概透露而家幾歲咧？24。咁哥倫你啦，我都做咗4年嘅。係，咁你而家幾多歲啊？我22。你係做 dancer，啲人成日話做 dancer 好冇錢嘅喎，其實係咪咁㗎啦？每樣行業嘅開頭都係咁，即係因為藝術啊嘛，藝術啲嘢。即係我哋做 DJ 呢行都應該明白。我啲聲音上嘅藝術啊嘛。咁但係點解當初又會想入即係做 dancer 呢行咧？興趣啲都，咁好少人可以用興趣去做一個職業啊嘛。咁我自己中意咪會試下咯。我好似即係去到某個年齡啦，開始啲骨頭啲筋啊開始硬啦，其實仲有機會可以做 dancer 啦。就好似我哋講翻嗱，占士咧，已經話唔到嗰度，到呢度已經話進咗啦。點知嗰個手可以咬佢後面㗎啦。係冇得教嘅。咁啊點即係會唔會有啲咩嘅後着咧做 dancer？轉型咯，轉型做排舞咯。或者做教又得㗎嘛，唔一定要自己落手落腳去表演㗎嘛。即係諗住準備啲咩教我哋咧？咁樣咧，咁有男女女，梗係玩下你先啦。就一齊跳一啲比較性感啲嘅舞步啦，即係女仔啲嘅 step 啦。亦都有男女嘅時候，我可以做下啲 partner 嘅。我想問下，我唔係同佢 partner 啊？唔係你唔通我咩？我梗係同你 partner 啦。我驚我手爛咗先啦，見到之後攰爛㗎喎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我哋而家就即刻學跳舞。拉筋我都成日拉，真係。你抽筋啫你。嚇，數個字埋嚟睇下。一字馬啊！你 show 俾我睇先，你攞一齊話。哦，考下我。會頭加油啊！但係我想講咧，其實我唔係抹唔到，只不過係條褲啊緊啊，我唔想整爛我條褲個身㗎嘛。除咗佢咯。除咗佢。Mimi 示範下先啦，正確嘅大字馬係點啊？Woohoo！簡直係折磨，你唔係覺得我做得落㗎？你加油！另外一邊車上點係啦，跟住踏，喂摸落去，摸係啦，腳，喂5、6，俾我之後就7、8、2、3、4、5，俾係啦7。你過嚟做咩嚟？好。嗰個成份腳吞咗去。係咩？我即係我依度呢度。探嘅。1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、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、8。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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1、2、3 4 5 6 7 8 1 2 3 4 5 6 7 8 1 2 3 4 5 6
唔記得啦開始。好勁啊妹頭！ dancer 咧都要即係好合拍啦，即係做任何嘅拍檔都要好合拍，好有默契先得咧。哦，咁得啦，我同阿妹頭平時都雙劍合璧咁樣噶啦，應該冇問題噶啦，最多有人命傷亡嘅啫。
Last。 收尾。